各位公公婆婆，你哋知唔知我哋今日？一個啊，嗱，鬥快舉手，講一個。發覺啊，當你養一隻動物咧，養到有咁上下溝通嘅時候咧，大家發覺咧係唔需要用語言嘅溝通嘅，用眼。你嗰個咪金牙過唔到嗰個機啊響啊，啲跟住吸你得嘅。都話有牌啦。你平啲嚟嘅，有牌嘅。係啊，你平啲嚟啊！勁啲嚟啊！你睇你幾精神？你拍我，係咪啊？拍又係精神咯。記唔記得我啊？記唔記得咗啊？記得啦。上次嚟幾精神？記得咗啊？我上次傾過偈啦。你記唔記得上次有冇見到狗仔啊？係啊，你喺邊度啊？所以我翻嚟好開心，繼續更加開心啦！公公婆婆啊，你哋想唔想聽多次《神神你講》啊？想唔想啊？想你拍手掌啦！嗱，俾啲聲音我哋聽。
你食發財啊？你食我未嘅，攞少嘢喎。恭喜發財！好啦，食少少嘢啦。喂，你又唔好啊！你冇恭喜發財。